尋寶遊戲套裝。睇下阿瑟，同地圖記載嘅一樣，我知寶藏喺邊度啦。我弊啦，追到嚟啦！少年嘅手槍係一剎那間發出咗火光，喺呢度啦！寶藏應該就係隱藏喺呢度下面。好嘢，仲要到搵到寶藏啦！啊，呢本書真係好好睇啊！係啦，大雄因咩事咁興奮呢？骷髏頭山的秘寶啊！睇下先，個故仔係講個少年喺儲物倉度發現一張舊地圖，解開謎團攞到寶藏喎。吓，佢一定係大雄，你真係好易受人影響啊！係你我啦！呢啲小型儲物室邊有可能有藏寶地圖啊？睇嚟真係要儲物倉先得啊！媽媽，我有件事想求你啊，喺屋企起個儲物倉得唔得啊？你咁得閒講埋啲咁白痴嘅說話，就不如去溫下書啦。聽住啊，本書嗰個只係作出嚟嘅古仔，邊度會有人信佢係真噶？作出嚟又點？唔通呢個世界真係唔俾人有夢想嘅？唉，我真係冇晒你符啊！尋寶遊戲套裝，只要有咗呢件法寶，你就可以享受到真正嘅尋寶樂趣啦！哇，去咗邊啊？哇，等我睇下先。喂呀，你唔好咁心急啦！哇，真係有好多寶物啊！原來啲寶石拎上手係好輕噶。啲寶物全部都係塑膠做噶。乜全部都係假噶？呢啲假嘢點會令人有衝勁去搵啊？你咁多挑剔，我唔借俾你啦。有啦。好，靜靜地放輕腳步，係咪喺呢度咧？俾我搵到啦！加埋呢樣入去啦。哇，大雄啊，嗰條頸鏈係媽媽噶，千祈唔好咁做啊！如果搵唔翻嘅話，就大件事噶啦。就係咁先至刺激啊！知道會俾人鬧，就會全力去搵啊嘛。總之有啲咩後果都唔關我事噶。跟住只要將寶箱發射出去，寫住寶藏地點嘅提示就會飛翻嚟。吓？係咁好啦，發射！哇！會飛去邊個？一定會飛去好遠嘅山啊！大雄，胖虎打嚟搵你啊！哇！胖虎有咩事啊？大雄啊，我同小夫而家準備去八神山嗰度遠足啊！你應該好得閒冇嘢做嘅咧，所以諗住叫埋你一齊去啦。多謝你邀請啊，不過我唔得閒啊，因為等一陣我要去玩一個非常之刺激嘅尋寶遊戲啊！尋寶？邊度啊？邊度有寶藏啊？冇啊，都係冇嘢啦。係咁，你哋玩得開心啲啦。尋寶？好險啊，好險啊！講俾啲咁貪心嘅人知嘅話，寶物肯定會俾人搶走。大雄，危險啊！哇！尋寶地點嘅提示已經飛翻嚟啦。啱，真係太過刺激啦！等我睇下先。寫住啲乜嘢啊？死神山上有一個骷髏頭，在他凝望着的一棵杉樹之下藏着寶藏。死神山，骷髏頭，而家簡直就好似真正嘅尋寶咁樣啊！我哋快啲睇地圖揾下啦！真係奇怪啦，揾咗咁多地圖都揾唔到嘅。咁會唔會係好細嘅山嚟咧？吓？你哋話死神山，我都未聽過有咁樣嘅山喎。係啦，老師，請問你知唔知死神山喺邊度啊？呢個係死神山，呢個名大雄你喺邊度睇到噶？喺寶藏書咯。哎呀，你咁得閒睇翻啲咁嘅嘢啊？不如溫下書好啦。真係完全唔知喺邊度喎。真係好奇怪喎！繼續咁落去揾唔翻條頸鏈嘅話，你話點算啊？肯定會俾媽媽佢鬧我一大餐啊！就真係咁，我就唔玩遊戲嘅。胖虎佢哋去八神山遠足仲好啦。八神山，我明白啦。吓？將個死字拆開，部手打有4畫，剩低2畫。大雄，乘數表42係幾多啊？吓？我問你4乘2係幾多啊？哦，4乘2係6啦。哎呀，4乘2係8啊，即係八神啊，所以答案係八神山。原來係八神山，就係咁啦。
好，我哋去尋寶啦！出發！好，哇，風景好靚啊！寶藏就埋咗喺呢座山嘅某一個地方啦。好，揾骷髏頭，然後揾出嗰一棵杉樹啦。嗯，喂，骷髏頭，骷髏頭啊！骷髏頭你喺邊啊？話時話，骷髏頭即係咩啊？原來你一直都唔知道係乜嘢嚟嘅咩？你唔係睇過《骷髏頭山》嗰本書嘅咩？骷髏頭咪即係人嘅骸骨個頭部咯。咁即係我哋而家揾緊人嘅骸骨啊！骸骨。大雄，你冷靜啲啦，可能只係骷髏頭人嘅岩石，或者係類似形狀嘅嘢啫。咁亦都有可能係真嘅骷髏頭嚟喎。你兩個啊，我我有啲嘢想問你哋啊。哇！骷髏頭！骷髏頭？係冇嘢，係咧，你想問咩啊？我想問你哋有冇聽過骷髏頭岩啊？骷髏頭岩？叔叔，你點會知道骷髏頭岩㗎？呢一點都唔關你哋事噶啦。既然唔知就算啦。好有可疑。呢個叔叔會唔會係想走嚟搶我哋嘅寶藏啊？點會啊？發射寶箱嘅事應該淨係得我哋知道噶咋。但係如果俾嗰個叔叔揾到先嘅話，咁點算啊？媽媽條頸係咪會俾佢攞走啊？所以要快一步揾到骷髏頭岩啊！要快啲啊！喂，骷髏頭岩，你究竟喺邊度啊？呢一嚿都唔係骷髏頭形嚟喎。真係好難揾到啊！大雄，係媽媽把聲啊！係隨意門啊！我哋翻咗嚟最初嘅位置啊！食午飯啦，應下我啦。如果唔翻去，媽媽會有排鬧，都係翻去先啦。我食飽啦。大雄，等陣啊！喂，咩事啊，媽媽？我哋而家好趕時間喎。知唔知媽媽條頸鏈喺邊啊？我唔知道啊，媽媽。唔好意思啊，媽媽，我要做功課啦。我都有事啊。等陣啊！唉，真係頭痛啊！竟然咁快就知道唔見咗。我一早叫咗你唔好咁做噶啦。嗰個飯團入邊嘅魚子醬真係好好味係胖虎同小夫啊！哆啦 A 夢由呢邊落去啦。吓，唔好行啦，快啲行啦！係咯，係大雄同哆啦 A 夢喎，點解走得咁急嘅？講起上嚟咧，我記得佢講過話去尋寶噶噃。啊，咁唔通呢座山有寶藏？點解我哋要走得咁急啊？因為俾胖虎知道我哋尋寶嘅，肯定會同我哋爭啲寶物噶。原來係咁。哇！有人嚟啊！問佢骷髏頭岩喺邊度咧？吓，骷髏頭岩？喂，講起上嚟，我細個嗰陣好似見過嚿咁樣嘅岩石喎。真係嘅。但係喺起新路嗰陣已經俾啲人掘走咗啦。掘走咗啊！喺邊啊？嗰邊啊？好嘢！漸漸接近骷髏頭岩啦。等陣啊！喂，應該嗰邊喎。嗰邊啊，唔係，都係呢邊正啱。呢邊。哎呀，都係喺嗰邊正啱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喂，到底係邊一邊先啱啊？係好耐之前嘅事啦，仲邊度記得啊？點會咁㗎？